嗰個清潔面膜之後咧，我覺得啲皮膚咧就變滑咗啦，同埋佢個清潔能力咧，我就覺得幾高下嘅。加上佢有少少保濕度啦，我覺得又唔會話扯到啲皮膚掹緊咁樣嘅。同埋啦，我啱啱上完妝啦，你睇下個妝都係幾貼面咁樣嘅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，記得拉翻我哋呢一條片啦，同埋訂閱翻我哋嘅 channel 啦。follow 翻我哋 Instagram 同埋 like 翻我哋嘅 Facebook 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